坦洲呢個位置啊，勝過珠海嘅位置啊，8分鐘時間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南屏麻發仙都呢度啦。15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呢邊噶啦。講緊5萬蚊首付啊，就可以攞低呢層4房嘅單位啦，110平方嘅南北通透4房單位。可以睇翻廚房入邊嘅嘢咧，全部齊全俾你嘅。呢度嘅話咧，擺住6人餐位。啊，真係非常之闊落嘅啫！呢個露台嘅話咧，就可以望住我哋嘅河景景觀呢邊噶啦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客廳位置咧，3.8米嘅開間，非常之闊噶啦。咁佢嘅話咧就望翻我哋嘅內園景觀呢邊嘅。咁而家咧睇翻呢度休息區先，呢個公共洗手間大唔大先？非常之大啊！同埋呢度嘅話咧，仲有一間兒童房啦。哦，真係足10個方咁大。咁呢邊咧就我哋嘅書房啦，都係望翻我哋呢個河景嘅。咁呢度嘅話咧就我哋主人套房咧就喺呢邊，咁呢邊嘅話咧仲係有一間房嘅，咁咧佢就打通咗嘅。咁呢邊嘅話咧亦都係望翻我哋嘅河景景觀呢邊嘅，係啦。咁佢打通咗嘅話咧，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咧就比較大噶啦。啊，可以睇翻呢個後廚，哇塞，同埋呢度真係擺住2米大床啦。哇，可以睇翻三邊落床位，都係望翻我哋嘅內園景觀，冷香，非常之舒服噶啦。啱先都有講到嘅，15分鐘時間咧可以翻到關口呢度噶啦，樓下咧就有直通車翻到香港各個區域嘅，亦有車可以翻到我哋深圳呢邊嘅。如果你對呢層樓有興趣嘅，call 下秋仔。